想飲茶就過嚟我哋華苑喜宴啦！呢張菜單咁多嘢，108蚊揀6樣嘢，138蚊揀8樣嘢。哇，係咪真㗎？呢度咁多嘢任揀啊！咁我專挑貴嘅嚟揀咯。冇問題㗎，就喺黃克美林廣場呢間華苑喜宴，純手工製作嘅茶點，日茶夜茶都有。我哋嘅茶點種類豐富，要幾十種可以俾你揀。108蚊菜單任揀6件，好多原價都要20-30蚊㗎，圍到嚟先10零蚊就可以食到啦。好似飲茶必點嘅鳳爪蝦餃、沙爹金錢肚、經典紅米醬，仲有呢個參湯魚翅蝦餃，用咗團購之後啊，都係10零蚊咋。重點係呢度環境好，一邊嘆住空調，一邊食嘢，真係幾舒服啊！喺呢度你係玩唔到嗰啲預製菜嘅。我哋嘅點心都係師傅純手工製作，每日新鮮，即點即做。我哋嘅茶市時間係朝早7點到中午2點，晚黑5點到9點。喺我哋呢度用餐可以免費停車3個鐘。飲茶就過嚟華苑喜宴，記得過嚟之前先打啱團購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